有乜嘢可以調理脾胃啊？再虛弱嘅脾胃啊，你記得一個方法咧，你就夠噶啦，將啲脾陽升翻起身，你就唔使亂買啲貴價補品啊、貴價營養品嘅，白白嘥晒自己血汗錢。呢個方法我發咗好多次噶啦，用過嘅人都話好使得嘅。關鍵係佢成本又唔使2蚊雞嘅，人人都食得起啊，幫你慳翻一大筆養老錢。咁刷到視頻嘅朋友咧，你真係有福啦！我建議大家點個善良嘅小紅心啊，因為點讚係情分，唔點讚咧係本分嚟嘅。無論你是否會幫我點讚啦，我都會將呢個方法免費咁分享俾大家。咁唔理你係幾大年紀啊，你再準備山藥、雞內金、蓮子、茯苓、芡實，每樣100克，將佢哋炒燶之後咧，將佢哋打成細細嘅粉啊，裝起身。平時你就用溫水沖開嚟飲，一日就飲2次，堅持飲一段時間，將你啲中焦打通，到時候你就食咩都香噶啦。咁重點咧係呢啲材料一定要靚嘢先至得嘅，唔係嘅話你飲幾多都冇用噶。咁如果你唔識得揀真材實料就放喺視頻左下角鏈接度，趁依家抵買快啲帶翻人起身啦，希望能夠幫到大家。